咁恩潮庭呢一度入邊咧，其實個環境幾舒服嘅，即係唔嘈啦，冇馬路啦，因為其實全部都係而家我哋身處呢啲內位啦，係啦。咁咧就我哋今日首先咧會睇，今日會睇兩個單位嘅。咁我哋首先會睇個地下花園啦，同埋一個一樓平台嘅一個單位，係啦，帶大家去參觀下。Let's go！ 咁講少少基本背景先啦。2003年入伙嘅123座嘅屋苑單位嚟嘅 ，total 319個單位嘅啫。咁啊，屋苑亦都有村巴咧，就去到兆康嘅屯馬線站噶啦。嚟到屋苑入邊啦，咁我哋先睇一個兩房，我哋叫一樓啦嚇，中間嗰層，因為其實頭先講過啦，咁啊係地下連花園啦，一樓嘅大平台啦，呢啲好似而家我哋見到呢啲大平台啦，同埋二樓一啲頂樓會連天台嘅單位嘅，因為好似村屋，但係佢係有管理嘅形式嘅。咁啊，好似頭先啲，而家我哋身體處睇呢個單位咧，係一個超級大嘅平台嚟嘅。咁啊，乍眼望，因為以前業主係有個縫，但係我諗拆咗啦。你知僭建呢啲唔得噶嘛，係咪先？冇啦，入去廳望位置望下嗱，呢個係一個正長方形廳嘅兩邊廳設計，係啦，廳型闊長嗱。如果正常情況，呢邊擺電視，中間梳化，後面可以擺一張大飯台，呢個間隔係冇乜問題嘅。咁由於呢個單位咧係屬於一個叫兩房一個套廁啊，咁即係兩個洗手間嘅，咁個間隔上咧都幾實用嘅。嗱，望一望個嗱呢個叫做sorry， 我哋叫做細房，咁啊有幾細咧？嗱，望下啦，嗱細得嚟又唔細，有冇？點解咧？如果我哋用個 size 去計啦，其實一個我哋叫細房，但係咧，如果你計。我諗呢度，如果我床頭擺喺我呢一邊的話咧，雙人床係冇乜問題嘅，係嘛？咁當然啦，其實正常會係橫擺啦，係嘛？6-4床到啦，或者6-5床，呢間房應該綽綽有餘，再放衣櫃、放剩係冇問題嘅。好啦，咁啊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嘅客廁部分。係咪比較原裝啲？但係結構都好新淨嘅。我諗屋主應該之前係自己屋企人用咯，我相信。嗱，主人房咁頭先講過，佢係一個套房嘅設計。本身首先有一個套廁先啦，係啦，做咗嘅大個按摩浴缸咧之外咧，其實個房超大嘅。如果你話擺三邊落床呢一度，點畫到咁細？因為係我間房好大。呢一邊我諗直排擺一個高身嘅衣櫃擺晒都好，其實都綽綽有餘。但係其實你話我自己覺得呢度唔使擺衣櫃，點解咧？其實佢有間房仔喺度嘅，呢個可以做衣帽間，間晒哇女人天地呢啲，即係或者男孩子嘅一個打機房啦。而家身處睇呢個單位咧，就係大平台嘅單位。咁其實除咗我而家身後面見到呢個係個前嘅花園單位之外咧，其實係一個超級大嘅後花園嘅。OK， 咁啊頭先睇咗個冇咁大嘅前花園先。咁所以即係話冇咁大，大家睇到啦，空間係完全十足，好用嘅。咁啊，睇下個單位內部先，一個巨型嘅客廳。咁啊，如果你話正常，可能呢度電視梳化位，咁啊空間感好，距離係好足夠噶啦，相信就已經係完全唔會有擺放物品嘅問題啊。好啦，衝入房望下先，首先。望咗呢個係廚房，咁啊業主已經做過裝修啦，咁啊可以放到洗衣機啦、雪櫃呢啲，得係咪冇問題嘅？咁啊叫做細房嘅大房，名叫細房，實質好大間房。呢間都係，又係叫細房，間房好大間。咁好啦，呢度咧有一個走廊位，咁呢個走廊位可以擺櫃啦。咁我哋轉頭去睇一個有個平台嘅，有個大嘅平台大花園嘅，咁啊客廁嘅部分裝修好華麗啦。主人房嘅套房，咁除咗可以做到三邊落床再放衣櫃之外咧，係連接住個花園廊道啦。咁啊我哋嘅套廁啦，咁本身嘅冷氣房已經改裝咗成為呢一個可以做書房又得，衣帽間又得嘅位置啦。咁頭先嗱，我哋留咗個超級大嘅花園，就係呢個，哇！簡直好似幅地嗰啲農地咁大。咁當然啦，呢個係屋
單位入邊入契嘅一個巨無霸花園嚟嘅。咁即係其實呢一個單位咧係有2個位置，包括頭先睇到前面嘅花園啦，同埋我哋而家身處後面呢個後花園位置嘅。咁啊，成個單位嘅面積就係咁上下啦。